同埋仲有其他嘅，其他就有可以去到河源，哇恐怖啊河源！大家睇下幾錢？16蚊6毫6啊，最平嘅一人一鍋，成人189蚊啊！又或者下邊呢個7款肉類無限暢食，呢度應該係食河粉嘅，係冇錯啦，一碗湯粉10蚊。咁啊，然之後最貴我見到係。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哇7點都未夠。咁咧，我去做乜嘢事情咧？我就去深圳啊！今次我去深圳嘅方法比較特別。第一，我唔揸車，因為得我一個人，我冇理由揸車，因為性價比好低。而且咧，我計劃係去香港嘅，咁我會先去深圳，然之後，因為我未做簽注，我要即刻做埋簽注。再香港咁，如果簽注唔到就唔去香港嘅。我今次係比較特別嘅深圳，我係坐大巴去，係啊，唔係坐火車，唔係坐高鐵，係坐大巴。已經訂好飛㗎啦，8點鐘出車咧，就係呢個。大家睇唔睇到幾錢？冇錯，26蚊8咋。訂嘅咧，我就喺呢個滴，即係平時打車嗰度咧，打網約車嗰度咧，嗰度訂嘅。咁啊。有幾個選擇嘅，咁啊首先咧最早佢係6點半就已經有一班嘅啦，咁6點半啊實在太誇張做得，而且個事情咧必須要同大家講清楚，6點半嗰班咧係要3個半鐘頭咁滯嘅嚇，咁啊大多數咧佢哋去到個站咧都係大劇院地鐵站啊，咁啊我啊揀咗8點鐘呢一班，咁啊喺廣州出發嘅話咧，大多數咧都係喺越秀公園正門地鐵站 B1 出口呢度嘅。咁啊，我啊揀咗8點呢班，好處係咩咧？就係佢寫啊，只需要2小時20分嘅啫，係幾乎有得揀嘅線路裏邊咧最快嘅。咁啊，譬如話仲有呢個昌崗地鐵站啦，嗱呢個就耐啲啦，係咪？首先，眾所周知，深圳係好大嘅。咁如果我去咗南山區啊，又或者係大梅沙嗰邊咧，其實翻去近口岸咧係好遠嘅。咁之前成日去羅湖，今次咧我就想咁嘅。我先去到深圳嘅時候咧，就喺大劇院嗰度啊嘛。咁我應該會先去卓越中心嗰度食啲嘢，行下商場。咁然之後再過翻去辦個簽注，咁啊簽到啦，咁啊最好啦，係咪？咁啊簽到之後咧，就無論簽唔簽到咧，我都會先去酒店嘅。去完酒店啦，咁啊稍作休息，夜晚黑咧，我應該會去東門嗰度行下夜市咁咯。咁啊行完夜市之後，第二朝瞓醒覺，就一早就落去香港。如果簽注成功的話，我好少咁早拍攝廣州，朝頭早嘅廣州就係咁噶啦。今日已經晏咗啦，其實，同埋因為依家夏天啊嘛，特別早出太陽嘅，好多人咧就趕住返工。OK， 咁啊嚟到7點20分啦，咪好悠閒咁，我啊嚟到越秀公園地鐵站。我會用呢種方式過去深圳咧，其實係咁嘅，因為咧呢度係近我屋企嘅，我淨係坐咗3個地鐵站，咁就可以嚟得到而家我所在呢個位置，同埋仲有件事情咧，我係出咗地鐵站口，我一心諗住 A1 出口嘅，但係其實咧應該係 B1 出口嘅，
應該就喺對面啦。我估搞錯應該係對面先啱。咁睇嚟麻煩啲喎嚇。不過好在我嚟得夠早，我啊對廣州道路比較熟悉，我大概知道嗰個錯咗嘅成本有幾高，搞錯咗點樣修正翻係要點啊？唔係預鬆幾多時間？我當然係預鬆咗好多時間。如果我係趕時間嘅話咧，我係會打車嘅。包括佢哋呢個巴士咧係有趟6點半嘅，我左諗右諗。喺架車坐多個鐘，不如揀架快車8點鐘啦。嗱，而家咁樣就見到效果啦。咁當然呢啲事情可能未必發生喺觀眾身上。點解要揀坐呢個巴士呢？因為正如先頭所講，我想用啲比較便宜嘅辦法，睇下能唔能夠去得到深圳。可以嘅話咧，拍多啲拍攝深圳。你話開車去，哇大佬都唔平嘅喎，係咪？淨係停個車都同坐巴士差唔多使嘅錢啊！甚至乎，如果我一個人要去香港嘅話，邊行邊玩係有意思過直接開車就去到關口嘅。對面咧就係 B1 出口啦，不過咧 A1 出口啦，不過咧依家都仲未有車嚟，所以咧預早啲時間一定係冇錯嘅。同埋我係第一次坐呢個巴士，我亦都完全唔知道個巴士係點嘅。咁佢唔係嗰啲大公司做嘅，佢係啲公司仔做嘅。咁但係當然係有營運嘅資格啦。咁咪阿 Sir 拉佢啊嘛。平就真平嘅，但係會唔會話坐起身？以前咧我哋咪去省站坐大巴嘅。我哋都試過喺增城做嘢嘅時候咧，咁啊試過坐大巴翻工之後，哇！當時就好精彩嘅部車，又會有。除咗冇食煙之外咧，喺部車度係咩都又見得到㗎啦。嗰種霉臭臭嘅感覺啦，個空調又好似好污糟嗰種感覺啦。仲有啲咩啊？仲有個人都好唔守規矩啦，因為尤其好似呢啲咁嘅巴士咧，佢哋坐嘅人咧可能會係好多行李㗎。咁啊，會唔會好不便咧？因為還是好似真係我哋坐旅遊大巴咁去香港咁樣永東巴士去香港咁咧，我真係唔知啊嚇！去到就知㗎啦。咁啊服唔服就幫大家踩下咯。我好悠閒咁就嚟到越秀公園地鐵站 B1 出口啦。咁啊唔知佢喺邊度上車啊？安排？就係呢個 B1 出口，終於證實到啦，原來喺正門。咁嗱，我斷估嘅啫嚇，亂估嘅啫，會唔會係前邊嗰部車咧？都唔出奇嘅。呢度咧就係越秀公園正門啊！以前咧喺呢度咧，又喺廣州住過觀眾都知啊，係好污糟嘅，似係啦，好多人喺度等緊車嘅，似係啦。終於咧，我睇到佢車牌啦。即係到而家咧就有車牌，我估。佢哋咧應該會按照售票嘅情況咧嚟決定出部咩車嘅，都多人排隊喎。同埋我偷聽到咧，佢哋都有不少係遊客嚟啊，睇個樣都知啊。即係嗰啲識玩識食嗰啲姐姐咧，咁啊佢哋退休啊，咁啊有邊度去嘅？但係你話要好貴咁又無謂啊嘛，係咪先？咁啊 book 翻呢啲巴士咁咪好咯。咁啊除此之外咧，其實佢哋仲有好多嘅車可以去得到，可以去肇慶啦，去梅州啦，去惠州啦、珠海啦、江門啦，同埋仲有其他嘅，其他就有可以去到河源。哇，恐怖啊！河源，大家睇下幾錢？16蚊6毫6啊！去中山就貴啲50幾，去江門就30啫喎，性價比超高。到呢度見到佢哋咧，我心又安樂啲。我係好擔心咧，係嗰啲以前叫野雞巴士嗰種咧，即係要車牌冇車牌，要服務冇服務，有人喺上邊打荷包嗰種咧。咁啊打荷包而家就應該唔會啦，但係咧一樣係可以好污糟㗎，咁又 OK 喎，好啊，大家睇下。咁同埋咧，如果我哋要去深圳啊，咁喺廣州東。或者咁講啊，如果揀最平嘅方式去深圳咧，其實咧係呢個嘅。咁啊坐動車29蚊，
但係裏邊嘅環境咧，嚇死人啊！而且咧，佢仲有個問題咧，佢係過境廣州，佢係喺湖南一路開落嚟嘅。咁大家試諗一下，喺湖南，即係我唔係話對人哋有咩睇法嘅，比如我坐咁耐車，我都冤崩爛臭啦，係咪？事實上係，我試過坐過啦。咁啊嗱，依度又一嚟一部巴士啦，國旅嘅巴士啊，呢啲咪正正式式我哋去旅遊巴嗰種咯。咁啊，希望我坐嗰部都係啦嚇。啊嗱，拎晒行李又這樣那樣咁嘅喎。如果時間唔趕嘅咧，你去梅州都得㗎。人哋係正式營運牌照嚟㗎嚇，呢個咪去梅州嘅咯。從呢度坐巴士去深圳咧，就有個問題就係冇候車室咯。如果天氣炎熱啊、狂風暴雨啊，咁係唔得嘅。我部車到咗啦，就係呢個啊9.9，即係我係買唔到9.9啊嚇，即係佢哋係推廣價先有9.9嘅啫。我就係呢部車啦，種大巴嚟嘅喎。哦，係啊，安順客運有限公司，就係佢哋營運㗎啦，幾好啊嚇，仲坐得夠高啲，唔使驚暈車。巴士，大家覺得呢部巴士點嘅？佢又唔係最新嗰種嘅，咁然之後我仲接受得到，而且考慮埋個價錢，先唔好講9.9，9.9係一個推廣價。好似玻璃啊呢啲衞生情況咧，都唔算話惡劣嗰種咯。但係你話好靚啊，咁啊肯定未至於㗎啦。乾淨到好似啱啱出嘅新車咧，亦都唔係。咁啊上邊少量污跡啦嚇，得意啊！呢度係有洗手間嘅，不過我諗都冇人會用嘅啦。陸陸續續咧都有好多客人上車，不過唔知2個鐘頭就到唔到得到深圳啦。而家未開車係7:54，每個步驟咧都完善嘅嗱，又有得驗乘車碼啦，即係檢票啦咁嘅喎嚇。如果想揀翻啲便宜嘅出行方式，你又唔係好趕時間嘅話咧，其實呢個方案都唔錯。相信大家應該都坐過和諧號，又或者啱先我哋講嗰啲30幾蚊嗰啲車啦。喺個車裏邊咧，點講咧？其實你係幾冇，唔好叫隱私啊，冇自己空間嘅，即係你係會望到對面嗰個人喺度食嗰個雞蛋咩味啦，係啊，望到咩味啊？又或者咧，佢係望到你飲嗰杯咖啡差唔多飲完味啦。幾乎你做任何嘢咧，佢都會可能俾人睇到嘅。咁因為坐動車咧，或者火車、高鐵嗰啲咧，又行嚟行去啊嘛。咁個個行啊，跟住望下咪自己個位啊。咁咧每一次咧都俾人望過。坐大巴咧，相對就會好少少嚇。我講少少，但係即係佢喺高速公路上邊係不能夠站立噶嘛。咁有呢個好處咯。咁廢話少講啦，我哋就睇下幾點鐘去得到深圳。咁又準喎，真係爭1分鐘嘅喎，即係其實又唔會話比預計爭好遠喎啲時間。前邊咪就係大劇院地鐵站咯。頭咧喺路上咧，其實有一個站佢停嘅就係我想去呢個卓越中心嗰度附近嘅，但係因為怕唔識路啊嘛，咁卒之咧都係嚟到總站先落車啦。我係最後一個落車嘅嚇。咁依家咧我就去卓越中心先。咁坐地鐵過去應該10零分鐘到啦吧。有地圖軟件就係好啊。咁我坐到江夏站，咁3個站就到啦。
又嚟到啦，而家係10:47，好悠閒嘅喎，好漫無目的咁慢慢去坐地鐵嗰種咧。咁啊嚟到卓越中心啦。如果自己揸車咧，就好似自由啲，但係大城市咧，通常我都唔係好中意咁樣做嘅。呢條卓越中心咧，亦都要考慮埋呢個價錢啦，30蚊不到就可以由廣州嚟到呢度。其實如果我揀6點半嗰班車，佢可能兜得到嘅路會多啲，所以揀8點鐘呢班咧，又唔使起得咁早啦。同埋佢時間增準嘅，即係因為司機可能日日都開住呢條線，除非條路塞到好離譜啦。同埋咧，阿司機開車咧就係我最憎嗰種咧，即係我作為其他駕駛者最憎嘅，即係佢唔會挨住右邊行嘅，佢行過中間嗰度嗰啲咧好快咯嚇。嚟到卓越中心，梗係揾好嘢食啦，呢度多嘢食啊！哇，啲茶餐廳好似幾好咁喎。呢啲咧係老婆永遠都唔會同我食嘅東西嚟嘅，呢啲咧要專程係自己走嚟食嘅。就算呢個貓爪烤肉咧，之前都去過啊，就企住喺門口，佢老婆話唔食，咁啊冇計啦。我係應該係第2次嚟呢個商場嘅，咁地鐵站連線十分方便，又有 Paper Stone 啦，前邊呢度又有日式料理啦，不過而家呢個時間應該未開工嘅。咁我係想食brunch嘅，不過隨時都可以改嘅啫。哇！呢個和牛499一位喎，食呢個未免太勁啦吧？仲有呢個 WeChat 港幣錢包人拎優惠，唔通可以用得到？試下先。撳咗入嚟啦，卓越中心。哦，如果用 WeChat 錢包嘅話咧，喺呢度係有優惠嘅，不過似乎唔係好多啫喎。不過有機會我應該都會用呢個嚟俾錢嘅啦。咩食咧？有佢係自助餐，即係放題。咁成人係198，呢個最平嘅1人1鍋，成人189蚊嚇。又或者下邊呢個7款肉類無限暢食239蚊。咁啊，左下角啊，大家自己慢慢睇啦。咁其實一般啦，即係價錢唔平咯，兒童價都要199。如果食得到牛肉多嘅話 ，OK 嘅。因為點解唔想食呢個咧？唔係佢唔好，而係咧我怕一下食到飽晒，咁就弊啦嘛。黑毛豬五花肉、谷字肥牛嗰啲一食就飽嘅啦。如果真係食就應該揀第2格咯，239行下先啦。佢裏邊係咁樣嘅，嗰啲蔬菜任攞，咁啊肉類咧就係你要 order 咁嘅咯。小講繼續行。呢度咧就同廣州嗰啲一樣㗎，會有車賣㗎啦。呢度賣車嘅，呢個係賣應該係運動手錶嚟嘅，同我哋廣州見到有啲牌子確實不太一樣咯。又或者呢個就應該係全國都一樣㗎啦。咧嚟之前咧，其實我一路都想買嗰個袋嘅書包，我係想買一個咧擺得落個電腦嘅。我今日呢個書包咧都勉強放得落咯。睇嚟冇咩嘢食喎，我哋揾個地方行下先。呢度咧就可以睇晒有咩食啦。嗱，貓爪烤肉可以考慮，不過今晚我諗住食麻辣火鍋，諗住擺住落去個袋先。然之後上邊仲有呢個和牛，就係先頭見過嗰個啦。百合里海記又有熊貓燙火鍋，哇好多嘢食喎都。河粉先生都係以火鍋居多喎，仲有大師兄添。而家已經啱夠11點啦。呢度係一個食街嚟嘅，有呢個湖南菜啦，又或者係陝汁，或者呢個咪就係大師兄咯。咁再往前行，呢個大師兄似似地翻到珠江新城嗰種感覺咯。仲有呢個叫河粉先生，話算我一個廣州人嚟到呢度食河粉，又好似大家知唔知大師兄係食咩咧？喺廣州咧嗰啲陝西菜，我食得呢間最多，仲有二師兄都係嘅，都幾好嘅嚇。其實兩間我食唔出有咩唔同咯。食個麵，然之後
要個烤串咁都唔錯嘅。至於呢度應該係食河粉嘅，係冇錯啦，一碗湯粉10蚊。咁啊，然之後最貴我見到係牛鞭加牛筋丸河粉65咯，雪花或牛筋丸河粉65咯，哇都唔平喎。另外仲有呢個係做應該係做芝士卷啊，抹茶卷嘅，都大件嘅喎。呢啲打包帶走好啊，不過可惜我聽日仲有行程啦。應該係叫 The Rolling， 應該係咁讀啦嚇。法式芝士卷39蚊一條，誒，但係下邊有嘢飲喎，拿鐵咖啡12蚊一杯，芝士美式15蚊一杯，行下先咧。前行就係呢個食石鍋魚苦鮮湖，不知道是什麼。至於隔離咧就係越南菜，呢個苦鮮湖，哦，食雲南菜。我諗咧，如果嚟到呢度，我老婆應該會係入去呢個餐廳啊。鍋底係39，跟住原味鍋啊32，之後你再叫啲菇菌咯，嗱譬如松茸菌98，金耳49都唔平啊。咁至於肉類方面，我係見唔到嘅，莫非佢哋唔食？我都話手打蝦話39。再嚟仲有呢個又係麵包鋪，哇！聽都未聽過，叫做搖滾啊，58蚊一支雪糕，我消費滿58送一支雪糕，哇！真係真係驚人嘅價錢。如果係58就價錢都合理嘅，好似啲咁 bagel 都係11蚊，合理合理。去治拉圖啦，意大利雪糕啊，個女咧近期沉迷緊整呢樣嘢嘅，不過我試過幾次啦，都唔係好對路，就未至於到痛咯。再嚟仲有火鍋，熊貓燙火鍋，呢度咧就係光華街大舊滘，我真係唔知食咩。呢個會係食咩？哦，雲南米線，咦？呢個可以喎。其實我好中意食雲南米線嘅喎。咁啊，再嚟最後咧就係日式料理啦。同埋敏華就不講了，就係呢個日式料理，價錢是這樣的。牛肋條燒肉檔78，北海道湯咖喱飯49。我好中意食炸豬扒嘅。哦，呢度價錢正常啦嚇。百味天婦羅36。鰻魚飯78，都未開工，等一等先。呢度好多人排緊隊喎，究竟是做什麼咧？如果你排隊喺呢度，唔係排隊食嘢，係等開工。同埋好似已經有人食嘢咯喎。到嚟地鐵站呢一層咧，就有幾間剪頭髮嘅啦。見到我記得呢度都有餐廳嘅，因為咧我先喺樓上見到咧，都係有餐廳嘅。一路行嘅劇院，哇！咁呢個商場都幾大。呢個商場係咁嘅，佢唔會將所有嘅餐廳咧擺晒喺一層嘅，因為通常吸引人客嘅咧，大多數都係因為餐廳嘅。咁賣下呢啲飾物啊，都還可以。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夾公仔機，最好咧就擺喺餐廳附近等位嗰陣咧就最好嘅啦。咁佢係每一層咧，都係會有餐廳啦，同埋有商店嘅。呢度咧開始又見到有餐廳啦，有壽司郎啦，我冇理由嚟呢度食壽司郎嘅。我呢度就寫住 L2有咩食啦，陶陶居都有添，真係得意。鼎盛又有添，都是來自廣州的大毛燒肉未聽過。呢個韓國餐就聽過啦，跟住有南京大排檔，咁都好多有牌子嘅餐廳嘅。農夫嘅呢個食西餐簡餐嘅，據說都可以，甚至乎仲有加價添。你有亞麻手作都可以考慮。仲有呢個日式料理喎，多米山就是這樣了。咦，雪花炸豬扒43蚊，可以考慮喎。因為我喺廣州食過做得比較好嘅咧，都大多數要呢個價錢嘅。即係下邊仲有啲泡菜鍋啊，或者係紫菜卷壽司10蚊起，咁都幾好啊！喺裏邊半開放式都可以，又唔會太嘈吵。袋住先。仲有呢個貓爪烤肉，一路都想試嘅，
喺廣州都有，咁啊，我覺得冇乜必要嚟到呢度試啫，怕食得飽過頭。以後就到呢個啦，脆肉鯇不必啦吧。同埋仲有啫啫煲添，一個廣州人嚟到深圳食啫啫煲，有點而好笑喎。價格就係咁啦，蠔仔落68啊，哇！黃金大蝦76，哇！魷魚68就合理啲。諗嚟諗去都係食嗰個炸豬扒嗰個啊，試下炸豬餐廳啦。可能嚟得夠早，客人並不算太多。冇食早餐，突然間記起。咁啊，可以食多少少明太子波克，即是什麼咧？法式鵝肝 taco 得意喎！石板口燒胡麻，咦，我係想食炸豬扒咯。榴蓮一口多士，石板燒黃牛呢個不必啊，呢個啱喎，呢個先擺落購物車先。咁我肯定係會配白飯嘅。原來都仲有嗱，壽喜鍋啦、鵝肝啦、炸蝦天婦羅啦、烤三文魚，啲雜菜鮮炒雜菜36，一口燒，呢個都可以喎，呢個又擺落購物車先。通常我都係咁噶嚇，要先擺所有購物車先，再慢慢決定。燒青花魚又係我中意，我肯定唔會全部都食嘅。燒口燒燕烤活鰻 taco 呢個擺咗去先啦。牛油果三文魚 taco 呢個唔啱喎，我唔係好中意食牛油果嘅。我基本上就係咁啦，下邊就係一啲壽司啦，咩大概價錢就係咁啦。你話貴唔貴？咁啊，梗係唔夠嗰啲我哋去食爭鮮嗰啲平價壽司平㗎咯，係咪？但係咧，你話好貴，我都食過，就呢度唔算嘅。紅酒鵝肝刺身，哇！呢個好吸引，都係唔好嘅。而且咧，鵝肝刺身整得唔好食會幾麻煩嘅。手工泡菜又有，甚至乎仲有拉麵添。但係個問題咧，我係見唔到有豬扒飯套餐嘅。其實我係想要豬扒飯套餐嘅。咁下邊就係啲酒水咧，講嘅米飯。多方考慮咧，咁啊要將一啲剔除走啦。如果係食炸豬扒，我肯定係要飯嘅。咁就將呢個一口燒唔要先啦。然之後青花魚唔要啦，因為翻到廣州其實都有食嘅。咁可能要多一個 taco， 即係呢種手作壽司獨創 taco， 咁係啦。炸蝦天婦羅可以試下喎，咁咧就係呢個啦。咁咧下邊呢個佢哋都叫 taco 啊嚇，26蚊口燒鹽烤活鰻咁樣嘅噃。咁但係眾所周知咧，鰻魚呢樣嘢咧，其實唔需要喺日本進口啦，順德好多。另外隔離呢個係炸蝦天婦羅，咁啊23蚊，究竟咩味咧？嗱，仲有一個事情咧，就係佢哋嘅紫菜咧係燒過嘅，摸喺手上邊咧係會有少少糖嘅感覺到係。我第一啖咬落去，淨係咬晒紫菜，不過係真係好脆，味道鰻魚。咁睇見裏邊都有米飯嘅，個鰻魚比想象中好，但係咧份量就唔算太大。有埋青菜之後咧，清爽好多咯。裏邊係會有啲醬汁，但我食唔出嚟係乜嘢醬汁。呢一部分，我估應該係蟹柳嚟嘅，係啊，蟹柳。咁仲有啲青瓜啦，哇！仲有啲青瓜絲啊，到呢個炸蝦天婦。個紫菜咧係真係幾好，但係咧你話貴唔貴咧？又真係貴。不過點講咧？呢度始終係深圳嘅核心地段，正常啦。呢隻天婦羅炸蝦咧賣相咧係比想像中要差。
但係食落咧就比想像中要好。因為點解咧？佢蝦唔係好大隻，佢啲粉漿係好多，咁但係咧還好，佢炸粉漿咧炸得好好，就唔會話咬落去咧，好似會咬緊啲粉炸粉咁啊，淨係炸粉咁啊，吐個蝦味出去，就冇嗰種感覺嘅，同埋裏邊真係有蝦嘅。炸蝦天婦羅啲蝦咧係要專門要買嗰種直嗰種嘅。係啊，有個器具咁樣令到佢變直嘅，所以咧點解要貴啲咧？就係有原因嘅。不過就真係細隻啲啦，可能隨對面壽司郎嗰啲大隻啲啊。嚟咧炸豬扒都到咗啦，咁佢哋標榜係用黑毛豬啊、雪花炸豬扒，而且佢仲要係，但係呢個地方咧我就想彈一下啦。因為我喺廣州咧食過一個非常之好嘅炸豬扒，價錢都唔平㗎嚇，比呢個要貴好多添。咁咧佢呢啲嗰度咧日式正宗嘅啫，係用椰菜絲係咪應該係咁樣啊？就唔係用生菜嘅。咁但係佢哋都會用生菜咧，用得比較靚呢種就唔係用嗰種我哋喺龍津路市場見到嗰種，就不是嘅咁咯。咁但係正宗唔係用嗰種，唔係用呢種生菜。第二個佢係有配一個千島醬嘅豬扒咧，就一定要趁熱食嘅。其實我都擺咗一段時間嘅，試下先。點講咧？價錢喺度，而且仲要係呢度係深圳啊我講喺廣州食到嗰個好好嘅豬扒係會更厚嘅，但價錢比呢度會貴咯。佢呢個咧咬落去咧都會 juicy，個皮炸得咧都唔算話好硬牙，我好怕嗰啲咧咬落去咧會吉到個上顎嗰種感覺嘅。調味都唔錯，咁但係好老實講啊，同我食過喺廣州食過嗰間好貴嗰間咧，真係有點而距離咯。嗰間喺珠江新城嘅98蚊一份，不過就有定食嘅咯，有碗湯添嘅，但係98。但係如果講到性價比咧，呢個就好高。同埋啲肉咧係靚嘅，佢唔會話食得出有啲奇怪味道嗰種感覺咯。雖然睇上去肥肉唔多，但係其實咧都幾軟。佢應該喺師傅煎之前咧、炸之前咧，揼咗好耐下，咁感覺都唔錯。呢個餐廳坐得夠舒服。嗰個 taco 咧就性價比又唔算太高，但係呢個炸豬扒40零蚊可以嘅，但係有小遺憾就冇定食咯。如果你收貴多10零蚊有定食，因為呢碗飯咧都係3蚊，就係佢哋知呢度買嘅嘛。咁你加多個湯咁樣，一個定食出到嚟可能會好啲咯。跟住點少少千島醬，佢俾得有點而多感覺上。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落千島醬。炸豬扒有飯噶嘛？你嗰啲飯同千島醬係唔啱嘅。不過點都試下啦。中間呢度會咁脆。不過唔應該加千島醬，我認為。另外咧，呢度嘅鱔哥哥咧，佢唔會一嚟就同你講普通話嘅。即使呢度係深圳，佢要用一種80熟練嘅粵語同我講嘢嘅，係主動用廣東話同我講嘅。呢度俾仔個拉80純熟嘅粵語同我講嘅，呢度係值得俾一個拉嘅。主動嘅，大家睇上嗰一點咧，我覺得咧，如果你係一個人嚟到深圳喺呢度又揾唔到嘢食，又想都肚餓啦，咁啊可以試下嘅。但係如果你天生就唔中意日式料理，又或者都唔知揀咩食好咧，佢唔會令你對日式料理有任何嘅改觀，係唔會嘅。咁整體上嚟講都算係好食，但係嗰兩個 taco 就好似即係其實根本就唔係 taco 嚟嘅，還可以啦至於個炸豬扒就 O K 嘅。我一路強調咧係同最好嗰間比啊有點而距離咯，都係。後嚟咧我就會上翻去樓上，咁據說嗰度咧會有更多嘅餐廳，唔去食個 brunch 咧。上次我喺南沙食過一次，即係其實呢度唔關事嘅
我上次食完之後肚屙到好緊要，屙到嗰日係約咗個觀眾去我公司嗰度吹水嘅，一路吹水一路我就哇唔掂咁樣，咁咧有啲陰影啊，所以唔食啦。咁但係唔代表呢間係咁噶嚇，冇可能嘅係咪？哦，又有賣衫噶啦，前邊仲會有超市啦，之前我過嚟過噶啦。實如果喺深圳行商場嘅感覺咧，係比廣州要好嘅。不過咧有個問題就係之前咧喺港版新聞咧都講過嘅，因為咧國內啊對於冷氣咧開冷氣開幾多度咧係有限制嘅。咁可能大多數商場咧，佢哋做嘅咧都係呢種透光嘅形式，即係你會見到陽光嘅。咁所以咧，冷氣唔係好勁咯。如果你攞嚟同香港嗰啲比咧，呢度根本好似冇開。咁當然香港嗰度凍到好離譜㗎嚇，係好離譜嘅。呢度咧就即使係咁高級嘅商場，因為佢唔係唔捨得開，而係政府規定咗唔俾佢開咁凍嘅。咁所以咧就好似似有若無咁咯。廣州係會好啲啲咁多，譬如廣州嘅，譬如話比較高檔嘅商場嗰幾間咧，都係唔會話感覺到好似而家喺度行緊咁，未至於到話熱，但係你話好凍好凍，絕對唔算嚇，即係叫做勉強有少少啦咁咯。呢個商場定位都係非常之高㗎嗱，賣呢啲奢侈牌子㗎啦，又或者 Tesla 啦、化妝品啦，又有呢啲牌子㗎啦。確實咧，對比起廣州嗰啲咧，廣州嗰幾間咧賣呢啲咁高檔牌子嗰啲商場咧，係有一種生人勿近嗰種感覺㗎，係感覺咧仲衰過香港嗰啲咁生人勿近㗎。係啊，即係你行埋去好似嗰隻眼生喺個額頭咁㗎，我都行過啦。咁但係咧，深圳同香港呢度咧稍為好啲，就我唔知點解啊。呢度仲有個兒童中心添，玩得好開心喎嗰啲小朋友。我諗去到週末咧，呢度應該好火爆嘅。嚟到另外一個好多餐廳嘅地方嘅，呢個咧應該係飲咖啡同酒嘅。咁咧佢係朝頭早就飲咖啡，因為冇人朝頭早飲酒噶嘛。然之後咧去到夜晚黑咧就飲酒嘅。嗱，後邊又擺晒啲酒樽喎。咁啊，意式咖啡25蚊9。因為深圳最多人嘅餐廳係老鄉雞，以前係一個我所知啦，我未食過啊。人哋話咧係一個比較低價嘅餐廳嚟嘅，咁但係而家咧就越嚟越高級嘅感覺啦。呢邊就有港蘭菜式菜蘭港式點心啦，但係咧佢哋而家好多餐廳啊都會用廣東話嚟報講啊嚇，唔會好似咁樣。我老婆成日都講啊，佢話嚟到深圳好似去外省咁啊。咁而家就唔會啊，至少福田呢度唔會咯，羅湖唔會咯。咁呢度有好多嘢食㗎啦，有港蘭菜式點心啦，前邊呢個有喜茶啦，你呢一個咧先頭其實我就想嚟呢度食㗎啦。咁食 brunch 嘅，一個餐70零80蚊左右啦。我嚟得晏，如果係夠早嘅話咧，10點鐘左右就到埗啊。咁我係真係會喺呢度食㗎嚇，因為我嚟到嘅時候咧就未有餐廳開㗎嘛。但係因為嚟得晏咗啲啲咁多咁啊，所以冇辦法啦。嗱，幾吸引呢個限定款鬆餅啊，我好中意食鬆餅。因為正對面呢度啊又有一間㗎，農夫啊就係先頭所講嘅，唔係唱歌嗰個農夫喎，係食呢啲西式農家菜啦，我嘅理解就係咪？廣州都好似以前有分店，好似西城都會都有佢哋分店嘅，但係而家我唔係好記得嚟。深圳咧就係深圳係與眾不同嘅，專門有個餐廳咧係食墨西哥菜嘅，咁啊單人下午茶餐，又或者呢個 taco 一 set 都係68，有4件嘅。如果有來自美國嘅觀眾翻到嚟深圳想食 taco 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可能性比較低啦，但係可以睇下啦，68蚊。咁至於我咧就想嚟試呢個嘅
呢個亞麻手作，睇下有冇位先啊？應該有位啊嚇。其實喺廣州我一路都想試。買咗一杯嘢飲㗎，黃皮乳油柑，酸酸地幾好啊！不過咧要等13分鐘喎，嚟行下啦。咁啊呢個商場又有戶外又有室內咁嘅，嗱呢啲就係深圳啦，係咪？同廣州完全唔同嘅一種感覺咧，就去到珠江新城嗰種咯，啊唔似話翻到去西華路啊嗰啲咁嘅。咁同埋咧係好多潮汕菜啦，同埋湖南菜嘅。哦，我看一下，這個168是2人餐哈。是的。哦。它這個魚蛋的話是310。310。310。哦，好，謝謝。仲有好多嘢食嘅，金不換聖子48，小吳烤蝦38，或者呢啲咧金掌老鵝，呢個我中意食啊！上次去完汕頭之後咧，愛上咗呢種美食。同埋仲有鵝肝，我之前去過汕尾食過一次，不過感覺上即係可能我唔識嘅，其實我都係食過一次，而且其實幾好。同埋仲有蠔仔樂啦，48，咁啊始終都係嗰句啊，呢度深圳貴啲都係正常嘅嚇。呢一層最多人咧就莫過於呢個菜欄嘅點心啦嚇。喺呢個角度睇得唔多人，因為熱啊，好多人坐晒喺裏邊嘅，超級多人排隊嘅。咁啊之前我都食過一次嘅，即係唔會話好傳統嗰種，但係咧基本上都係預製嘅。我可以同大家講。如果唔預製咧，保持唔到品質，又係比較矛盾。但係咧就大多數都係預製，但係個樣係我幾得意嘅咯，個造型唔錯。幾多人你喺裏邊？咁梗係啦，室內有冷氣啊嘛。咁啊同埋咧仲有好多人喺度排隊嘅，因為呢度噴緊煙啊。不過噴煙都冇乜用嘅，但係因為太熱啦，佢哋降下溫啦，又或者唔噴會更差啦個情況。所以咧。之前亦都有港媒又講過啊，深圳有啲商場真係好熱，因為佢大多數咧都係呢種半戶外嘅，佢冇理由關住個門㗎嘛，係咪先？好似面前咁樣，咁佢啲冷氣走晒，尤其而家熱到曉飛，呢幾日已經係冇咁熱㗎啦。之外，再加上呢種叫做節能減排嘅措施、環保嘅措施，幾樣因素加埋，咁咪咁鬼熱咯。哦，呢度就有個野岩滋日式料理米芝蓮指南喎，但係我記得深圳好似米芝蓮未嚟嘅喎，同埋呢個咧就我杯嘢飲啦，黃皮乳油柑，飲起身咧就佢係點咧？佢係將啲黃皮啊搣咗啲皮啊，梗係唔通俾埋啲皮我飲咩？就掟落去。好似喺度飲緊黃皮汁咁，但係有果肉噶咯。至於呢個油柑咧，係飲唔到嘅。但係黃皮係超勁，超級解油膩。無論你先頭食過乜嘢都好，成件炸豬扒食都冇問題。不過咧，等咁耐咧，就真係唔係好值啦。同埋咧，25蚊咧，又好似有啲貴。大佬，我今朝坐巴士嚟都係20幾蚊嘅，不過數唔係咁計嘅。嗱好啦，今朝咧喺深圳嘅行程咧就先到此為止先。終於我都行過呢個商場啦，係值得行嘅。啲餐廳都 OK 嘅，即係如果同埋老婆嚟嘅話，都唔係冇選擇嗰種。咁啊接落嚟咧，我飲埋呢杯嘢咧，坐地鐵咧，我就會去做咩咧？我就去簽注，我嘗試去簽注。今晚咧我就會喺東門老街嗰度食啲小食啊，或者麻辣火鍋啊嗰啲，到時先算啦。酒店我已經訂咗㗎啦，咁啊喺下一集先同大家慢慢講。我先去簽注先。咁啊簽注呢部分咧，以我嘅理解咧，因為呢度都係屬於廣東省啊，廣東省咧就通辦嘅，就唔會話因為呢個特區深圳就唔辦，因為我哋上次喺中山都試過幫個女做簽注，咁啊試下得唔得咯？如果簽得到，咁我哋咪去香港咯。聽朝我一個人去。如果唔得嘅咧，
咁就算把啦嚇，咁啊飲埋杯嘢就出發。各位觀眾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有機會翻嚟呢度。至於呢間咧，如果係冬天嘅咧，超值啊，值得一試。但係如果係夏天嘅話，大可不必啦，俾我個頭寒。